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話邊個啊？哇！今日咧，我喺邊度咧？點解會去咗間酒店房呢？仲要買甩咗陳小姐喎，咁好大鑊啦！上星期就其實跟咗公司去奧地利嘅薩爾斯堡咧，做一個 Global Training，係一個 Mercedes 搞嘅全球嘅一個 training 啦。咁去到個當地咧，其實最震撼嘅咧，其實都係當地嘅景色係非常非常之靚嘅。咁除咗景色之外咧，仲見到好多唔同嘅車啦，包括咗咧今次最緊要嘅全新嘅 GLC 係純電動版本嘅啦，下年會出嘅。咁另外亦都見到咗最新嘅 Maybach SL， 哇，簡直係奢華嘅享受啊！除咗頭冚全部 Maybach logo 之外，連車尾嘅軟縫啊都係 Maybach logo， 真係非常之震撼。仲有嚟緊英國都會引入嘅 TaylorMade 展館，如果之前覺得顏色選擇唔夠多，呢度應該可以滿足你啦。仲係唔夠？你仲可以自定顏色交俾車廠同你做添。當然啦，要另外收費嘅。展場入面仲有呢張完全由車胎環保物料製造嘅概念燈。想睇更多，去我嘅 YouTube 睇啦。拜拜。